各位香港老友記，我係美美假期嘅導遊糖仔。今次我哋嚟到韶關豐原溫泉度假區，想知道呢度有啲咩玩？一於跟住我鏡頭一齊出發啦！一嚟到目的地，我哋好似入咗廣東版嘅威尼斯水城，成個度假區嘅別墅都係臨水而建，而且最特別之處就係打造咗 1.3 公里嘅超長泳道，隨手一拍都可以靚到刷爆朋友圈。拍日仍然想帶屋企人又玩水又浸溫泉，依家美美假期推出超筍優惠，3日2夜連住2晚只需599就可以帶屋企人一齊嚟嘆下啦！ 599團費究竟住得點？嚟俾大家睇睇我今晚住嘅地方。入到嚟，我哋可以睇到成間房乾淨衛生，設計風格係以溫馨暖色調為主，而且房間同客廳係分開嚟嘅，隔音效果係非常好。就算客廳點玩點嘈，都唔會影響房入面啲人休息嘅。別墅嘅1樓，我哋仲配備咗電動麻雀台，同我哋親朋戚友打通宵都冇問題，都唔使驚嘈到人哋啊！而家我哋嚟到露台睇下，呢度仲搭配咗個獨立泡池，瞓覺之前浸下私人溫泉，成個人都放鬆晒，連瞓覺都特別腍啊！打開露台個門，就係 1.3 公里嘅泳道。嗱，我哋係隨時隨地就可以落水玩噶，就算我唔識游水，我都要落去玩下。跟住同鏡頭嗰度入嚟。接落嚟，我哋上去參觀下2樓嘅客房，大家可以睇到樓梯喺出面嘅，唔使驚打擾到人哋。2樓嘅風格同1樓一樣溫馨現代化，而且我最中意係個露台，喺1樓仲可以睇到更多嘅風景。天氣好嘅時候，嘆翻杯咖啡，簡直係寫意啊 ！Nice。接落嚟，我哋玩啲咩？梗係刺激緊張嘅彩虹滑道啦！依家咧就到咗我哋嘅彩虹滑道，上到嚟上面，就嚟體驗下我哋呢個斜滑梯先。既然呢度係溫泉酒店，但好似依家我都未同大家介紹過溫泉嘅點喎，冇計啦，因為酒店太多嘢玩啦。當然佢個溫泉係相當之有特色嘅，因為呢度係有比較罕見嘅雙料溫泉，即係硫磺泉同蘇打泉，2種溫泉2種享受，真係美美帶你浸溫泉，浸到皮膚滑捋捋。呢度一共有28個池，水質乾淨衛生，曾經被評為優質真氣溫泉，呢個招牌犀利啦！全國都冇幾個咁樣嘅溫泉喎。除咗溫泉，而且仲有魚療、乾濕蒸同埋恒溫溫泉添。無驚無險又到6點，我哋睇599團費食啲咩？因為韶關地理位置靠近湖南同江西，所以自助餐融合到山地特色，出品非常地道。而且我哋住喺酒店度，1日3餐下午茶、加宵夜都有供應，每日都會更換唔同嘅菜式。當然你想品嘗當地特色，我哋仲可以出去酒店隔離食下農家大排檔。當然就算我講到幾好，都唔夠我哋團友嘅專業意見。嚟，我哋聽下佢哋嘅評價先。你呢次住個酒店 O 唔 OK 啊？你覺得？好乾淨，我覺得呢個豐原溫泉度假區點啊？環境咧好舒服，係好寧靜，空氣好清新，係咪？好好瞓啊！寧靜啊！我哋中意寧靜。空氣好。哦，寧靜，空氣好。如果平時工作壓力大，想要清靜啲，又想去啲有特色嘅地方度下假，呢條咁有性價比嘅599豐原溫泉絕對適合你啦！各位係咪覺得好正呢？心動不如行動，快啲搵美美假期嚟報名啦！我係糖仔，我哋下次再見。